Hello，Hello 嚇，各位好啊嚇，咁就歡迎大家嚟到咧，我哋香港肥胖學會搞嘅最後一場嘅公眾教育講座啦嚇，咁樣咁大家好，我係阿吳醫生啦嚇，咁咧就係香港肥胖學會嘅前主席嚇，咁都係而家嘅幹事嚟嘅嚇，咁樣咁就嗱都歡迎大家喺今日星期六啦嚇，食完飯未啊大家？食咗啦，係啦嚇，咁樣今日嘅即係節目都好精彩嘅嚇，咁樣咁啊，大家知唔知有冇聽過香港肥胖學會啊？冇，第一次聽嘅舉手。哇，咁樣嗱，其實我哋舊年咧就都有同沙田地區康健站咧就搞過一場嘅，即係都係公共教育講座啦，關於肥胖同上年係講心臟病嚇，我記得就係啦，咁樣咁就第一次同沙田地區康健站合作啦。咁今年其實我哋第二年就同沙田區嘅街坊就即係講一講關於肥胖啦，同埋其他嘅知識嘅嚇咁樣。咁我哋香港肥胖學會咧，其實就係2016年成立嘅一個學會啦嚇咁樣，咁我哋咧就由一班醫生啦，有營養師啦嚇同埋唔同嘅專科醫生咧一齊成立嘅一個組織嘅。咁我哋希望咧就提倡翻大家注意肥胖呢個問題啦嚇。咁大家知唔知肥胖咧同幾多種疾病有關係㗎？好多種啦，係咪啊？咁如果你有睇報紙啦嚇，咁其實啲最新嘅研究咧就發現肥胖咧同超過220種病咧都有關係嘅。咁所以你知咧，由頭到腳由腳去翻頭咧，好多器官咧其實都受影響嘅咁樣。咁嗱，我哋今日咧其實就好高興啦都請咗我哋香港大學一位教授會講關於中風嘅問題嘅。咁所以我見到啲報名咧都好踴躍嘅咁咧嗱，我哋今日個會議嗰個次序咧有少少轉動，因為教授咧啱啱今朝有啲緊急手術做，咁佢會遲少少先到嘅，咁可能要喺網上同大家見面嘅咁樣。咁我哋咧就會做我哋第一 part 先啦就一陣間就會有我哋嘅地區康健中心嘅林姑娘咧就會講關於啲飲食嘅咁樣。咁嗱，我哋香港肥胖學會咧，咁其實搞呢個公眾活動咧，因為其實每一年嘅3月4號咧就係一個叫世界肥胖日嘅，咁所以我哋每年嘅3、4、5月咧都會搞一啲活動嘅。咁今年係第一次認識我哋啦如果有興趣咧喺嚟緊一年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嘅。咁大家頭先見到咧有個 QR code 嘅，會唔會同時 show 一個 QR code 出嚟？係啦，咁個 QR code咧，其實咧就係右左邊嗰個咧就係我哋有個 WhatsApp group 嘅咁樣，咁你可以用 WhatsApp 入邊咧 scan 相嗰個功能，就掃描嗰張相係啦。你用相機唔得嘅，你用 WhatsApp 入邊有個相機功能，就 scan 嗰張相，咁咧就可以入到我哋嘅香港肥胖學會嗰個資訊組。咁我哋有咩資訊咧，就會嗰度發放咯咁最新嘅資料你又知道我哋有啲乜嘢嘅活動同埋有啲關於肥胖症或者各樣嘅問題咧，我哋都喺嗰度會發表啲即係文章嘅，咁大家又可以屋企參考啦。咁喺右手邊個綠色個 QR code 咧，就係我哋咧其實製作咗一本咧就小冊子嘅係關於咧點樣去應對肥胖嘅問題啦由飲食心理有啲藥物甚至我哋會講解一啲手術嘅咁樣。咁咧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喺嗰度睇翻嘅。咁當然咧都多謝大家會幫手我哋將呢個信息咧發放出去嘅咁樣。咁因為其實最新嘅研究咧都見到咧肥胖症咧或者叫做過重啦咁其實咧每2個人咧有1個有咁嘅問題㗎啦已經咁如果你我哋平時度 BMI 咧如果個 BMI 係超過25，咁其實已經叫做肥胖㗎啦咁我知地區康健中心其實你哋都有一啲檢查服務㗎喎，係咪啊？咁地區康健中心咧最主要啦，咁我哋沙田地區康健站啦，係啦，咁我哋咧最主要同肥胖有關咧，當然我哋希望大家一定要定期去驗三高啦，係啦，因為三高包括住血糖啦、血壓啦、血脂即係膽固醇高咧，咁我覺得係第一道防線嚟嘅。
係啦，因為如果我哋唔定期 check 住咧，咁我哋就唔知自己會唔會有三高，因為其實坦白講就冇感覺噶嘛。係啊，好多時我哋遇到好多會員，我見到佢血壓比較偏高，都問佢有冇感覺㗎，完全冇感覺嘅，feel 唔到。咁真係咧要靠大家定期去檢查，先會知道自己會唔會有三高啦。或者我哋又做個小統計啦，咁我哋都幾多朋友嚇，有冇人有血壓高嘅舉手？哦，糖尿嘅咧？哦，糖尿又冇多，唔知自己有冇三高嘅咧？哦，都仲有啲喎嚇，咁有即係有啲冇舉手即係知啦嚇，舉手即係唔知啊，唔知嘅話要點啊？參加地區康健站嘅服務啦，係啦，咁陣間咧阿林姑娘都會講一講嘅，究竟有啲咩服務嚇？咁其實而家政府都推行咗好多呢啲健康嘅檢查啦，咁其實係非常之好嘅嚇，咁樣咁早啲發覺，早啲察覺，早啲篩查，咁咪早啲有治療咯，係嘛？咁我不如將個時間咧就交俾阿林姑娘，係啦，咁樣同我哋講講啦。好，唔該晒吳醫生啊！咁咧今日我都準備咗咧一啲同飲食有關嘅一啲嘅PPT 俾大家啦。咁亦都今日我會講一個飲食法俾大家嘅。咁好似頭先吳醫生咁講啦，我哋要做檢查嘅，我哋好緊要就係要知道自己有冇血糖、血壓同埋膽固醇高啦，係咪？咁頭先都有，我見到都有1/3嘅朋友仔咧，其實舉手唔知道自己有冇血糖高、血壓高或者膽固醇高。咁其實呢三樣嘅檢查都好緊要噶。如果當你知道咗自己有呢一啲嘅其中一個風險，可能高血糖或者偏高嘅話，我哋唔去處理咧，咁先係一個大問題。本身有其實並唔係話真係太可怕，而係我哋知唔知道有冇一個合適適當嘅處理方法啦。咁如果你唔知或者你知，但係可能你嘅檢查已經係3-4年前嘅話咧，我都建議大家咧記得去及早檢查啦。咁如果你真係話啊，我其實一直都唔知，或者我檢查嘅時期已經係幾年前嘅話咧，咁大家咧都推介一個服務俾大家啦。咁就係政府資助嘅慢性疾病共同治理先導計劃啦。咁由政府去資助大家咧去驗翻有冇血糖、血壓同埋血脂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喺講座之後查詢翻我哋啦，咁樣了解翻成個計劃咧點樣可以幫助到大家。咁呢個計劃當然唔係淨係話我知道自己有冇事啦。如果我哋都希望好似沙田地區康健站咁，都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如果我知道咗啦，咁我點樣去處理咧？或者我檢測咗我冇事喎，醫生話我數字好好喎，咁我哋都要有個方法點樣去維持一個咁靚嘅數字㗎嘛，係咪？咁沙田地區康健站最主要咧，希望可以提供呢啲嘅服務啊，同埋甚至係健康講座咧俾大家。咁所以如果大家陣間想了解多啲咧，咁就可以再同我哋查詢啦，係啦，我代大家一個問題喎，幾多歲可以參加？係啦，咁咧只要咧你年滿有咩資格可以參加咧？ 45歲係啦，你只要年滿45歲嘅香港居民，咁成為咗我哋地區康健站或者中心嘅會員咧，咁就合資格參加。仲有咁另外咧就必須要係你本身咧係未有已知嘅糖尿病或者高血壓啦。咁如果未有已知嘅糖尿病、高血壓咧，咁就可以參加啦。好似唔係淨係住呢區嘅，你做嘢呢一區或者喺附近咧都可以嘅，即係邊間最近你咧，其實你都可以去嗰度即係參加嘅。係啦，冇錯啦。如果你哋有興趣，陣間可以揾我啦，甚至咧去翻沙田地區康健站咧度登記呢一個計劃就可以㗎啦。係啦，好，咁咧我哋咧嚟咧就去講今日咧我準備咗俾大家嘅一個飲食方法啦。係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係啦，咁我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地中海飲食法啦。咁呢度我又問下大家有冇人聽過啊？哦，都唔係好多嘅啫喎，原來係啦。地中海喺邊啊？係啦，地中海飲食法啊嘛，我同阿林姑娘傾啊。地中海喺邊啊？知唔知啊？亞洲嗱，俾大家舉手，亞洲嘅、歐洲嘅、美洲嘅。哦，咁啱啊，非常靚，係喺歐洲嘅，係啦。歐洲地中海有啲咩國家？係啦，知唔知啊？你諗下有啲咩國家咧？係講嚟聽下。意大利仲有咩啊？希臘係啦，西班牙嚇。咁你諗下嗰啲人種嘅時候咧，你就容易記得咧。其實地中海飲食法咧，即係個精髓係啲咩嘢啦嚇？咁樣繼續啊，唔好意思啊，因為有時候有啲
病友咧同我哋傾咧，佢唔明咩地中海啊，你會講啦，原來係啊，我講咗你想講嘅一啲，唔好意思。咪我話翻個好答案俾大家聽，係啦，咁點解會叫地中海飲食法咧？地中海飲食法咧，頭先好似見到大家都唔係好多人聽過，但係其實佢都有一段歷史嘅。其實佢係喺1960年咧，有一個心理學家咧發現咗呢樣嘢。咁佢發現咧，佢發現咧地中海附近嘅國家，即係頭先吳醫生所講，好似意大利啦、西班牙啦、葡萄牙呢啲國家咧，咁發覺佢哋嘅平均壽命比較高。咁平均壽命比較高之餘咧，仲有一樣嘢發現咧，佢哋患有心血管疾病咧嘅一啲嘅人士咧，比其他國家少啲，係啦，咁所以咧，佢就估計會唔會同佢哋嘅飲食習慣有關咧？咁所以咧就命名為一個地中海飲食法啦，係啦，咁啊講少少歷史俾大家知道下啦，咁樣大家記住點解佢會突然間咁得意無啦啦講地中海飲食法啦，咁就係呢個來源啦咁樣。咁地中海飲食法咁究竟係點解要特登攞出嚟講咧？因為咧佢最主要咧都有好多益處啊，包括住我哋今日最主要講中風我哋話題，其實咧佢亦都有一啲研究指咧佢可以預防一啲心血管嘅疾病啦。咁如果咧跟隨呢個地中海飲食法咧，亦都可以降低整體嘅死亡率啦，甚至某一啲癌症嘅風險啦，亦都咧有機會咧可以改善到一啲嘅認知障礙功能，同埋咧去舒緩一啲嘅代謝症候群啦，包括住今日我哋又講啦，肥胖啦、高血壓啦、高血糖啦，或者高血脂等等嘅咁樣。好啦，咁你哋就可能問，咁即係點食啊？有冇人估下？咁即係要食啲咩咧？有冇人估下？咩話？魚啊？最後咧，有冇人估到會覺得點樣食咧？右邊有冇啲朋友講下，大家一齊傾下偈。有啲咩元素？橄欖油係好好叻犀利喎，喎，係咯。沙田區嘅居民真係好食。仲有冇啊？俾多一個答案我啊，試下。腰果類，好啦，我哋嚟睇下咧呢一個咧地中海飲食嘅一個金字塔先，好唔好啊？係都有金字塔嘅，不過有機會咧同你哋以往我哋睇到嘅金字塔咧有少少唔同嘅，係啦，同埋大家咧，我想大家幫我留意多少少咧，我有個份量寫喺嗰度嘅，係啊，呢個都比較重要嘅一個份量方面 ，OK， 係啦，咁咧成個金字塔裏邊咧，我哋咧會睇到咧分幾樣嘢，一個係每星期，即係每星期我哋要點樣食啦？每一日我哋要食啲咩啦？同埋每一餐我哋要食啲咩咧？我哋都要留意少少嘅喎。好，我哋不如嚟先睇每一日每一餐，想你點樣食先啦？呢個地中海飲食法。咁首先咧，建議你哋咧要食啲水果嘅，係啦。咁水果咧，咁但係記住喎，唔係不斷咁食好多個。咁我哋大概係1至2份嘅啫，係啦。咁要留意一樣嘢啦，我哋講嘅水果，大家1至2份，知唔知一份水果係點樣啊？好叻啊！係有啲人已經俾個拳頭我啦，係啦，一個拳頭咧就大概係1份水果啦，即係例如可能係一個細嘅蘋果仔啊，或者我哋講半個火龍果啊咁樣。咁呢度嘅水果榴蓮係唔係啊？係啦，記得冇榴蓮粉嘅呢度係啦，唔會有榴蓮，同埋地中海呢個地中海區域嘅國家應該都冇榴蓮嘅，係應該唔熟悉嘅，所以就唔會有呢一樣嘢啊。大家呢度嘅水果咧，我哋唔計榴蓮嘅。我知道而家都周圍都聞到呢個榴蓮嘅氣味啊嚇，咁樣咁，但係咧記住個份量都係大概係1至2份，亦都唔好太過誇張，即係唔好話我又食奇異果，又食火龍果，又一餐裏邊食埋蘋果咧，咁就可能咧多咗啲㗎啦。好，咁然之後啦，每一日每一餐咧，我哋都要加啲蔬菜入去嘅，係啦。咁個蔬菜咧，我成日都會問啲會員有冇食菜啊咁樣嘅，好多人其實都會答我噶啦，有。咁我下一個問題就係食幾多啦，係啦，好多人都會答我，哦，咁咪出去食米粉嗰2條咯，咁樣。咁記住啦，嗰度咧就1份都冇噶吓，係啦。咁咧我哋講緊1份咧，都至少都有要半碗菜啦，咁樣。咁同埋咧，大家見唔見到咧個 PowerPoint 都顯示喎，係要寫住多種顏色嘅。OK，咁即係咩意思啊？我哋除咗可能平時大家食嘅菜可能比較多會係菜心啦，係咪啊？生菜、西蘭花之餘咧，我哋都希望食多啲唔同顏色嘅蔬菜，例如係啲咩咧？可能係三色椒啊、茄子啊呢一啲類別咧，番茄啊，咁希望咧大家食嘢嘅時候，我哋嘅選擇種類咧唔好淨係綠色啦，要七彩顏色多啲嘅。
OK，好，咁跟住啦，仲有啲咩咧？就係呢一啲嘅，我哋講緊咧，要食啲飯啦，或者全穀類啦、全麥嘅製品嘅。即係如果我哋食麵包，咁我哋咧最好選擇一啲全麥嘅麵包啦，係啦。咁我哋可能食飯，我哋睇下會唔會揀一啲紅米啊、糙米嘅飯去幫手嘅咁樣。咁但係都係嘅，呢度都留意喎。咁其實咧都係大概1至2份嘅啫，係啦。咁即係其實都係大概咧半碗多少少嘅啫喎。咁但係有啲人就話我日日都有食飯㗎。咁但係好似我哋出去茶餐廳食一個飯咧，其實嗰度估下有幾多份咧？已經唔係1至2份喎。我覺得嗰度都應該有5至6份㗎啦，其實即係已經食咗你一日差唔多係啦，即係太多啦嗰個位置嘅話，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同埋個選擇咧都係最好以一啲全麥啊、全穀類啊，或者我哋講啲原形食物為主嘅。咩叫原形食物啊？就係佢本身生出嚟就係嗰個樣㗎啦。例如係有啲咩啊？大家覺得黃豆啦，係啦，豆類啦，仲有啲咩咧？如果仲有嘅話，其實我哋講緊一生出嚟就係嗰樣，就係我哋成日都聽到嘅番薯咯、粟米咯，係啦，就係呢一啲啦。咁啊，仲有一樣嘢要好留意噶啦，係咪？頭先大家都估到啦，地中海飲食法嘅元素咧，就係要有油啊嘛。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可以做到咧，每一日每一餐咧都有1至2份嘅橄欖油嘅，都差唔多係1湯匙啦，至少要有。係啦，呢個都係咧地中海飲食法最主要嘅元素，亦都希望可以幫助到個心血管健康嘅。係啦，我又想問下，我又代問下啦，唔好意思啊。橄欖油咧，你去見咪好多種嘅，係啦，有啲咩初型啊，有啲又初榨，有啲唔知。咁點樣分咧？有啲又話好似做沙律嘅，有啲又煮餸嘅。咁其實橄欖油點樣分咧？係啦，問得好好啊，吳醫生呢條問題，大家識唔識揀啊？有冇人有揀過㗎？咦，有人識揀喎，你會點樣揀啊？係啦，頭先咧有觀眾咧就講話 extra 嘅咧就只可以係做沙律啦，係咪？咁啊其他咧就可以咧去煮食用嘅咁樣。嗱，係啊，好叻，係真係啱嘅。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話我真係唔記得，又可能因為有好多時橄欖油都可能寫住一啲嘅唔同，有啲初榨橄欖油啦，有啲普通嘅橄欖油啦。咁咧，其實我哋大家都可以留意多少少個標籤嘅，係啦，因為咧佢會寫咧可以接受幾多溫度啦，甚至佢會寫究竟係 for 去做啲咩嘅。有啲真係寫住咧，我只可以 for dressing、salad dressing 嘅話咧，咁即係佢係某程度上唔可以加熱啦。咁如果佢寫住可以 cooking 嘅話，咁即係佢可以煮咧，咁你就可以譬如話喺屋企咧，可能煎下嘢啊，或者炒下菜咧都可以去用啦。咁如果佢寫住話唔初榨橄欖油咧，咁其實某程度上咧就係講緊你相對上只可以撈去食嘅啫。OK，係啦，咁樣嘅意思，咁所以咧，大家都要記得揀啱喎。如果唔係咧，我將一個咧明明佢係貨俾我哋我嚟整沙律，攞咗去我嚟炒菜或者煎嘢食嘅話咧，咁呢個橄欖油嘅本身嘅好處咧就會冇咗噶啦。咁所以都要識得揀啊吓。咁我建議可以準備2支擺喺屋企啦，係咪？有時因為而家夏天可能都有啲熱咧，下下食嘢都比較辛苦啲，咁大家都可以咁樣去選擇啦，好冇？好，咁去到啦，我哋講完每一日每一餐食啲咩啦，咁我之後咯喎，咁每一日啦，我哋再個範圍大少少。如果每一日咧，都建議咧揾少少時間咧，要食下一啲嘅預製品。預製品咧，例如係啲咩啊？可能我哋最熟悉嘅就係牛奶啦、芝士啦，係啦，同埋乳酪啦。咁但係呢度都係一個好大，有少少會有陷阱位俾大家有機會踩到嘅，係啦。咁因為我哋希望咧，大家咧預製品嘅話咧，最好揀一啲低脂甚至脫脂類嘅產品啦，係啦。咁譬如話我哋講緊啦，脫脂類嘅產品，包括住可能我哋脫脂牛奶啦，咁啊芝士啦，甚至係講緊乳酪咧，其實咧都有一啲冇脂肪嘅乳酪嘅。咁但係好多時乳酪仲有一樣嘢我哋要選擇嘅，就記得係我哋唔好揀啲有水果味㗎啦，係啦，有唔同味道嗰啲，因為會額外添加咗糖分喺入邊啦。咁啊，另外啦，我哋揀乳酪，我哋都要知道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最好咧都要揀翻啲原味嘅。咁不過原味都有嘅喎，有啲係全脂，有啲係冇脂肪脫脂嘅。咁所以呢方面咧都要大家去留意翻個營養標籤啊。
咁我又想問啊，好似自己問營養師咁樣啦，代大家問啊，有啲咧咪希臘乳酪嘅，有啲就好似冇寫住希臘嘅，咁希臘唔希臘有冇咩分別咧？又嗱，希臘唔希臘咧，最大嘅分別咧，好多時除咗咧係我哋講緊食嘢上面啦，嗰個稀結度會有分別之餘咧，仲有一樣嘢啦，我哋講緊個希臘乳酪咧，好多時咧其實相對上係我哋講緊佢個蛋白質係會高啲嘅喎。咁好似我哋點解呢個蛋白質都咁重要咧？因為有機會咧，我哋會隨住年齡咧，有時候我哋開始會肌肉流失啦。咁如果你哋唔夠蛋白質，亦都唔做運動，同時間咧，慢慢有啲人咧就會相對會開始肌肉流失啊，或者越嚟越瘦啊，咁好容易增加咗一啲跌倒啊等等嘅風險嘅。咁所以咧，大家要記住，我哋咧其實揀乳酪咧，最好揀翻一啲希臘嘅乳酪。咁同埋都要留意喎，究竟佢係希臘式嘅乳酪啊，定係希臘乳酪啦？係啦，因為爭一個字就爭好遠噶啦。係啦，咁所以咧，有時除咗我哋睇一個成個乳酪嘅表面之外咧，記得啦，都要睇下佢個營養標籤，望下佢個蛋白質夠唔夠高啦，甚至又望下佢嗰個糖分會唔會過高，同埋記住啦，係脂肪會唔會過高啦 ？OK， 好咁除咗咧，我哋講緊乳製品要揀得好之餘咧，其實咧都建議咧，我哋咧每一日咧都要揾可能一啲嘅下午茶時間咧，食下一啲嘅堅果或者種子類嘅食物嘅。其實咩叫堅果啊？就即係我哋可能會成日聽到嘅杏仁啊、腰果啊呢啲啦。咁啊種子類咧就可能係啲松子仁啊、南瓜子啊呢啲咧都可以食嘅。咁一份咧就大概我哋講緊1湯羹仔度啦。咁所以一日咧都建議大家最好食1至2湯羹啦，係啦。咁即係可能簡單啲嘅就係我食完嗰個原，有時乳酪咧大家都會覺得可能冇乜味啦，係咪？你仲要我揀無糖喎？咁我哋都可以咧落啲堅果落去幫手調一調味。咁但係堅果又係喎，講開堅果點樣揀好啊？原味即係咩咧？係啦，冇鹽、冇糖、冇油咧，呢個都係好緊要。我哋本食翻堅果裏邊嘅油脂就夠噶啦，唔需要額外添加啲糖啊、鹽啊咁樣噶啦。好，咁啊同埋咧，咁我又想問啦，咁1至2份嗰啲堅果啦，點樣為之一份咧？又係啦，咁我哋咧就大概咧講緊1湯羹度啦，或者我哋講緊手咧1撮仔度，好似杏仁嘅話咧就大概6至8粒咁樣。咁你話南瓜子咁細粒，冇理由就係食8粒噶嘛？咁我哋可以揾個羹仔去度翻出嚟嘅，即係可以攞個手心啦。因為有啲病人同我講咧，我食唔係好多啫，原來半罌嘅。咁你要睇下你隻手咯喎。嗱，你隻手大啲咧，咁咪着數啲啦，係咪啊？咁啊，梗係唔係啦。咁我哋用即係隻手心咁多嘅份量啦，係啦。手心咁樣嘅份量啦。好，咁跟住啦，每日仲有第3樣嘢嘅，唔知大家有冇做到啦？因為可能咧，我哋亞洲人啦，或者香港人咧，通常我哋食嘢咧，或者醃肉咧，主打都係落咩啊？豉油啊、糖啊、鹽啊、蠔油啊、雞粉噶嘛，係咪？咁而呢個飲食方法咧，想大家用多啲嘅咧，就係一啲香料類嘅、香草類嘅，甚至可能我哋多啲用嘅就係薑葱蒜啦，係咪？甚至可能咧有啲乜嘢香料係嚟自於外國，可能係一啲薑黃。係啦，或者肉桂係咪啊？大家都有聽過，或者羅勒葉呢一啲係啦，因為其實咧呢一啲嘅香料咧，除咗我哋話鈉質冇咁高、冇糖分之外咧，其實咧當中都會有啲抗氧化嘅營養素㗎。咁其實都可以幫助大家咧去減低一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嚟緊可能會食一啲要醃肉嘅時候咧，不妨考慮下用薑葱蒜、用下薑黃呢一啲咧去增加你成個餸嘅味道。係啦，唔需要話樣樣嘢都白霎嘅，太悶啦咁樣。但係我哋其實有好多香料好天然咧，都對身體係好好㗎喎。係啦，好，咁跟住啦，我哋都話每星期啦，我哋未講肉點樣食喎，係咪？大家要望一望個份量，好緊要啊吓。咁啊，每星期咧呢個飲食法咧都建議大家咧白肉類啦，咁可以一日每個星期至少要食2份啦。雞蛋咧就至少要食2至4份啦。
咁如果我哋講緊海鮮啦，或者頭先我哋都講到，其實魚類都係成個地中海飲食法嘅一個最主要嘅關鍵，就係咧魚類或者海鮮咧最少咧每一個星期咧都要至少食到2份，食多少少都 OK 嘅。咁同埋啦，豆類咧都係重點嘅，都要食到2份啦。好，咁啊，另外啦，紅肉咧，我哋就講唔好多過2份。如果加工類咧，都唔好多過1份。咁可能你哋依家有個疑問就係1份又係代表啲咩咧？係咪好深奧啦？係啦，咁就同一個打麻雀有關係啦。我哋講緊1份嘅蛋白質啦，咁咧其實咧就係講緊咧平時打嗰啲麻雀啊，係啦，1粒就代表1分啦。係啦，咁樣咁不過有時我都會講啦，可能你要計住1份好難啊，我唔識計嘅話咧，咁我會咁講，其實我當你每一日食3餐。咁1個禮拜咁計，即係我哋1個禮拜有21餐啦。咁我哋容易啲計嘅話，不如就係咁啦。我哋起碼要有2餐食白肉，係咪？咁啊2餐要起碼食魚啦，2餐食豆。咁咧1個禮拜咧只可以有2餐食紅肉嘅啫，係啦。2餐喎，唔係2日喎，大家記住係有2餐食紅肉嘅啫。如果你當然可以唔食就唔好食啲加工嘢啦，即係可能我哋講緊啲紅腸啊、午餐肉呢啲就盡量唔好食。但係如果有時冇辦法，我真係好中意食嘅話咧，都係1個禮拜俾1餐自己好啦，係啦咁樣。咁當然啦，你要記住就係一樣嘢咧。我講緊個紅肉咧，因為一定會諗牛肉噶嘛，你會可能諗，咁我可唔可以打邊爐啊？1個禮拜打邊爐，記得唔好咁樣啊，因為嗰個份量就真係過多咗噶啦，係啦，咁所以記住我哋紅肉咧個份量都唔好太多，1碟仔就好啦。有個朋友想問問題，好啊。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個雞蛋咧2至4份咧，1份1隻雞蛋，係啦，1隻雞蛋就對1份嘅。呢個係每星期建議你2至4份啫，至少啫。哦，唔係，其實你食咗雞蛋，係咪其他會扣翻咯？係啦，即係你有家用，你偷偷地買咗啲自己心頭好，同老公講，我用其他補翻咯。係啦，即係你可以每日都食雞蛋，但係跟住你其他嘅，譬如魚啊、肉啊，其他你咪相對地扣少少咁樣咯，咁樣。係啦，咁所以同埋都要記住呢一度咧，淨係雞蛋啫，淨係雞蛋我哋講緊2至4份，即係2至4隻，係啦，一隻隻咁計嘅雞蛋嘅話，咁肉類嘅話咧，我哋就用翻麻雀咁樣計，甚至你哋唔想煩嘅話咧，我就建議可以用1個餐咁樣去計咧都可以嘅。OK， 只要唔好太過分，即係我頭先講你放題打邊爐咁就我哋唔好咁樣計啦。OK， 好，咁啊，翻嚟成個食物金字塔咧，其實我仲有啲位置係未講嘅，係啦，大家咧會見到啦，最高嗰層我未講嘅，係啦，咁就一啲嘅甜嘅嘢食啦，甜嘅嘢食當然大家都知道唔好噶啦，但係我成日都聽到好多人咁講，我忍咗好耐啦，我冇食雪糕啦，最後尾咧就會同我講咧，一食就食咗成杯，咁唔係細杯喎，係真係一個家庭裝嘅雪糕，咁就大鑊啦，越忍得耐咧，你最後翻轉頭就食得越多，咁咧如果你真係忍唔住好想食甜品嘅話，咁點算啊？咁我哋做嘅一樣嘢係咩咧？咁我哋就俾你1個禮拜最多食2日好啦，係啦，仲要一次個份量淨係1細杯或者1碗糖水喎，你唔好去咗食一個又係啲甜品放題咧，咁好大件事噶啦，係啦，咁榴蓮我都擺喺呢甜品度噶吓，咁樣啦 ，OK， 好，咁仲有啲咩甜品啊？就係一啲有糖嘅飲品都係。係啦，如果你話我戒糖戒得好辛苦喎，真係唔得掂啦，咁你都係1個禮拜俾自己飲2日就好啦。係啦，咁但係唔係話1個禮拜飲2日汽水、2日蛋糕、2日糖水，唔係啊，都係你只係其中揀2樣㗎咋嚇。係啦，好，咁仲有咯喎，可能咧有啲，因為咧呢一個係一個外國嘅飲食方法啊，咁所以你會見到個角落頭嗰度咧有同紅酒有關嘅。酒精有關嘅，係啦，咁講緊咧，可能酒精方面啦，如果你真係有飲酒嘅話咧，呢度酒都有一個限制咧，就係唔係講緊啤酒，主要係講緊葡萄酒或者紅酒啫，係啦，因為本身佢哋咧都有一啲嘅多酚類嘅營養素喺度，都有少少嘅抗氧化能力嘅，咁但係如果你有飲開酒嘅話咧，男士每日都唔建議唔好超過220毫升，女士仲要再少啲先。
仲少啲添，就大概110毫升嘅。咁但係記住，如果你本身係冇飲酒嘅習慣咧，係唔需要因為你想跟呢個飲食方法而從呢一個時候開始飲酒嘅。冇飲酒就唔需要理會啦。OK，好，咁啊，成個金字塔仲有一個位我未講，就係最底嗰層啦。咁亦都係我覺得成個食物金字塔裏邊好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佢唔單止叫你食，佢亦都要提醒你要做運動，好緊要噶。咁啊，又考下大家，我哋建議每星期要做幾多分鐘嘅運動啊？哇，好叻喎！係咯，真係好犀利喎！係啦，150分鐘嘅運動啊吓，咁啊，大家有冇做到啊？做唔做到啊？做到嘅。做到舉手幫我睇。哇，好犀利，都有差唔多一半人喎，好犀利喎！大家都係啦，至少要做150分鐘嘅運動啦。其實無論咩都好，當然啦，如果你平時行路開嘅，咁我都建議可以增加多少少挑戰俾自己，我變咗急步行咯，係咪啊？都可以挑戰下自己。如果你話我行都冇行嘅，咁不如由今日開始，每日花半個鐘行下啦，好冇？係啦，咁另外啦，都要有一個充足嘅休息嘅，係啦，咁同埋咧，另外水分都係好緊要㗎，每日都要有8杯水啦。如果你話除咗水分之外咧，都建議可以飲下一啲嘅花茶嘅。咁所謂嘅花茶咧，就係講緊冇咖啡因嗰啲。係啦，咁即係咩咧？例如我哋可能會知道一啲嘅洋甘菊茶啦，或者係薰衣草茶啦，因為佢都會有一個功能去放鬆我哋成個整體嘅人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我唔除咗飲水之外，仲有啲咩其他嘢可以飲啊？一啲嘅花茶都建議嘅。好，同埋咧，成個金字塔咧都建議大家咧，如果可以咧，每個禮拜啊，揾下朋友聚餐啊，傾下偈，一路食一路傾下偈咧，都係幾好，因為呢個都係一啲外國人好中意做嘅一啲嘅社交活動嚟嘅。咁咧都建議大家咧可以去跟隨呢一個食物金字塔去做啦。係。嗱，頭先有位朋友就話啊，同可能我哋平時咧喺衛生署個網站見到個金字塔有少少唔同，因為最底嗰方面咧係會係食多一啲嘅，我哋講緊粟米片啊呢啲類別嘅。其實咧呢一度咧都有嘅，你都可以照食一啲無糖嘅，可能五穀類啊或者全麥嘅一啲我哋講緊粟米片啊。咁但係咧我哋淨係要留意一個個份量嘅啫，係啦，因為有時我哋會食啊，但我哋就食咗成碗啫。係啦，咁我哋呢度要留意，可能嚟緊如果你有食，你都可以照食，不過我哋將個份量咧就變咗可能半碗多啲啲咁樣嘅意思啫。係啦，咁所以咧喺最底層咧，仍然咧都會咧係有一個我哋講緊可以建議每一餐都要有一啲全麥類嘅食物。係啦，咁可以我哋照跟隨嘅，冇錯。咁但係同埋最主要就係，亦都要記得點解要咁做咧？係因為嗰啲纖維量，咁都要提翻大家啦。同埋咧，其實就而家開始咧講緊個講法咧，都唔係講金字塔噶啦，講緊叫健康碟，係啦，一個碟嘅咁樣。因為嗰個金字塔有少少係傳統落嚟啦咁樣，咁就即係最新嘅講法一個碟啦主要咧即係你澱粉質嘅數量要唔好太多啦咁同埋咧一半以上都係菜啦、優質嘅蛋白啦、優質嘅油啦加埋啲纖維啦，即係水果啊、菜啊咁樣。咁所以嗰個即係新嗰個理念咧，都開始唔係好用。即係嗰個傳統嗰個金字塔，呢個金字塔就唔同嘅，因為呢個係地中海飲食金字塔。網站嗰啲可能就唔係一般，唔係地中海嘅金字塔嘅，係即係傳統嘅飲食金字塔。但係呢個理念咧開始其實都轉㗎啦，即係而家都唔會話再講金字塔㗎啦。其實咁就一個碟形狀咁頭先Winnie 咧就阿林姑娘都有講啦，即係其實每一個餐咧即係例如地中海飲食啊，有啲叫 Dash 嘅飲食法啊，即係如果大家有研究開飲食啦，咁其實好多唔同類型嘅飲食㗎咁係咪有一個每一個有一個特別好，一個唔好咧？其實唔係嘅，有一個如果你自己跟到而有命可以維持到你健康嘅身體啦健康嘅體重啦、血壓啦、血糖啦，咁個就為之最好嘅。咁有啲人會 mix and match 嘅，即係混合嚟睇嘅咁樣。咁所以就唔係話我死跟某一個嘅飲食法，咁就係最好。我有啲自己即係少少嘅改變嘅，咁其實嗰啲都 OK 嘅咁樣係啦。
我補充下啦，係你真講得非常之好，我覺得有一個點就係大家要知道嘅，因為我都知道大家會聽好多健康講座，有機會每一個講座都會講少少唔同嘅飲食法，但係咧，其實點解要講咁多俾大家聽咧？因為俾選擇大家，只要你覺得咦有一個啱我喎，我可以容易啲跟咧，咁你就可以去跟住呢樣嘢。反而我哋講多少少嘅就係邊個會令到你舒服一啲，係啦，你越舒服你就會跟得開心啲，因為食嘢都係為求開心啊嘛，係咪？咁亦都係希望開心之餘，除都可以得到健康，係啦，咁所以都係只要你跟得 OK 嘅話就可以㗎啦，係啦，咁樣。咁咧我都因為都會想好似頭先咁講啦，都想俾多少點解會無啦啦去講一個地中海飲食法咧，都想俾多少少信心大家。咁所以咧，我都睇咗一啲嘅研究，想話俾大家聽啊。其實佢同埋一啲嘅研究裏邊咧，都將地中海飲食法咧有一啲嘅重點咧話俾大家聽。咁我可以分享少少我自己嘅意見咁樣啦。咁咧有一篇嘅研究咧，佢就當中再研究咗24篇嘅一啲追蹤者咁樣啦，咁咧發現咧24篇嘅研究當中咧，都一致咧發覺啊，原來跟隨住地中海飲食法嘅話咧，都可以減低咧一個我哋講緊整體嘅死亡率啦，甚至減低啲心血管疾病嘅，包括住心臟病啊、冠狀動脈疾病啊、中風啊或者心血管死亡啦。而佢綜合晒24篇當中咧，有一啲嘅共通點嘅，其中一個共通點咧就要堅持啦。係啦，因為好多時我哋遇到嗰啲咧，就係會問我㗎，可以話我哋可能接觸到多少少就係啲膽固醇比較高嘅朋友啫。會話我都咁樣食啦，點解唔得嘅？咁但係咧，我哋好多時就係睇你堅持幾耐啦。係啦，因為可能我會成日或者有啲人會話俾我聽，有啲會員會同我講，我會成日問佢哋，咁你有冇飲茶啊？咁樣喎，咁佢哋就話我有㗎，咁我飲好少啫嘛，咁我就會問佢啦，咁你一個禮拜飲幾多日啊？三四日咯，但係一個禮拜7日喎，其實你飲咗4日都用咗超過一半啦。咁所以我哋其實有時講緊嗰種堅持就係我哋你有冇用啱個方法，同埋堅持嘅時數係幾耐幾長，係啦。咁而呢啲文獻咧就指出我哋講緊個堅持咧唔係用月份去計嘅。某程度上，我哋係用年份去計，係啦。你有冇跟呢啲飲食方法？係我跟住1個月啊，一個禮拜就係跟幾日啊？定係其實唔係喎？其實我每一日都做緊呢一樣嘢咧，都好大分別㗎，係啦咁樣。咁而呢啲文獻亦都發現咗，原來我堅持得相對上較長嘅時間咧，因為呢啲文獻咧平均咧係有最3點幾年去到20年都有去跟隨啊。究竟食咁耐會唔會亦都可以減低啲風險咧？原來發覺咧，堅持得越長嘅話咧，患有一啲心肌梗塞啊、中風啊或者心血管疾病嘅死亡率可以減低呢啲嘅風險嘅。咁另外一樣啦，就係配唔配合到啦，即係好似我頭先講個金字塔，我能夠做到幾多啦？係啦，即係定係我淨係我做唔做到？可能有啲人頭先都有啲跟到嘅，可能我有食到堅果嘅。係啦，咁個堅果你做到咧，咁其實某程度上你又得到1分嘅，係一個好嘅狀況。但係你越跟得多咧，咁相對上咧，我哋亦都係可以咧，再減低一啲患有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啦。咁所以個配合嘅程度咧，都好緊要噶。即係我哋唔係其中話我做到一樣咧，咁所以做到一樣已經好叻。但係我哋希望咧，越跟得多咧，相對上咧，能夠降低一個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就會好一啲啦。係啦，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啦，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一個疑問喺度諗啊？你頭先叫我食咁多橄欖油啊嘛，但係可能成日都聽到係明明係話要3少1多噶嘛，咁其中少油都係可能我哋成日聽到嘅，唔知大家會唔會諗起一食多油咧就會係肥咧咁樣？咁但係首先大家都要記住就係咧，我哋講緊個油分咧，主要咧其實就係嚟自於咧記得係大概一日最多6湯匙到嘅啫，咁所以都唔好過分啦。咁我都發現咗一啲研究咧，就係原來咧有啲亦都係有一個研究啦，追蹤咗差唔多成6年啦，啲人跟咗地中海飲食法咧，咁其實咧佢哋平均每年個體重變化咧都係多咗0.24公斤啫，即係0.5磅啫，即係其實可能你有少少水腫咧，都已經係多咗個0.5磅。咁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其實地中海飲食法咧，就如果你跟呢個份量嘅話咧，就並唔會真係增加一個咧，我哋講緊肥胖嘅風險。
啦，係啦。係啦，6湯匙就一日啊，唔係一餐啊，係啊，成日啦咁樣。咁另外啦，亦都係發現咗地中海飲食，如果你跟多少少咧，咁呢個模式咧都可以減慢咧。通常我哋隨住年紀咧，咪話會體重會增加嘅，亦都可以減慢呢一樣嘢啦。OK，係啦，咁同埋咧，亦都有少少想分享咧，俾大家聽咧，就係咧有一啲研究發現咧，如果咧你嘅體重本身好高啊，即係 BMI 31就比較高啲啦。跟咗咧2年之後咧，發現咧佢哋咧嗰個地中海飲食嘅方法咧，係比起低熱量嘅低脂飲食方法個效果更加好噶。係啦，跟咗地中海飲食法咧，就可以減到差唔多4kg啦。係啦，如果低脂嘅飲食法咧，就差唔多3kg啫，有少少唔同嘅。不過咧都額外提一提大家，因為咧本身咧佢哋個基數比較大，因為 BMI 31咧係好高噶啦。係啦，咁因為佢基數比較大，佢減落嚟咧，你見到個體重會比較多啲嘅。但係如果你話我本身都係得50幾60kg咧，咁相對上咧未必真係會減到咁多嘅。OK，好，咁呢度都有少少配搭俾大家啦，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嘅。係啦，就可能係一啲我哋食一個奇異果啊、隻雞蛋啊、啲芝士同埋飲一啲低脂或者無糖嘅豆漿咁樣啦。OK，咁係啦，另外啦，我哋仲會有一啲午餐、晚餐俾大家參考翻啦。好似呢個就係頭先吳醫生所講個餐盤啊，係啦，我哋會成日聽到嘅211餐盤就係咁啦。我哋食多啲糧，食多啲蔬菜水果，食蛋白質啦，同埋飯。咁呢度飯你見到我係擺1碗嘅，咁呢度要注意多少少啦。其實半碗好啦，唔好太多啦。好，咁同埋最緊要記得要加橄欖油啦。最後尾啦，就要有啲下午茶嘅話，就可以唔好再食梳打餅同餅乾啦。我哋可以食啲堅果類，同埋飲杯花茶。係啦，咁我知道咧時間都差唔多啦，係啦，另外一邊都準備好。咁咧，我會稍後可能都會同大家講下點樣做運動，不過可以遲啲我哋再分享我哋沙田地區康健站嘅活動俾大家。好。咁啲圖畫非常之精美，大家影咗相啦嘛嚇，咁我哋咧可以早午晚下午茶跟一跟阿林姑娘嘅建議嚇，咁樣就試下呢個地中海飲食法啦嚇。咁我哋下一 part 咧就我哋嘅教授咧就 OK 嘅啦嚇，咁就或者同事可唔可以幫手我哋去 Zoom 嗰度就同阿教授打聲招呼先嚇。Hello，大家好。Hello 啊，教授你好。有啲轉個咪可能好啲啊，咁樣。唔好意思，有啲突發事件咧就哦，影唔到唔好意思，大家。教授唔該晒先啊，唔好意思啊。咁咧就咁就都好歡迎阿林教授楊格 Tio 多謝 Professor Tio 啦，咁就多謝佢今日為我哋講嘅咁樣。咁我哋咧就將個台咧就交俾你先啦，唔該晒。我聽唔到啊，呢個使唔使開㗎？而家 OK，可以 share 個 PowerPoint 係啊。得冇問題。OK 嗎？見到好啊，大家好啊，我係張醫生啊，唔好意思啊，今日唔可以當場喺度啦，希望
會響度會好啲嘅。咁就我今日最主要講咧就係肥胖而中風。咁我哋會講3個部分啦。頭一件事就何謂會中風啦。咁第二我哋最重要係點預防中風。咁最尾就係肥胖而中風係咩關係？咁首先就講翻點解中風啦。中風其實頭一步就知道腦係咩結構啦。其實我哋腦咧就分3個大部分，一就大腦啦、小腦同腦幹。咁其實每個部分有唔同嘅功能嘅。例如大腦咧，最主要就我哋諗嘢地方啦，手腳喐動地方啦。就腦幹咧，最主要就我哋啲信息由個腦傳到落去身體入邊，再加埋控制面部吞嚥嘅功能。小腦咧就協調我哋嘅行路同平衡。咁最主要中風咧，頭一步好簡單就話，其實我哋腦咧其實分左右嘅，人左右係腦左右啦。點解咁重要咧？因為其實腦血管咧都係左右供應嘅，所以咧好多時候你見中風病人咧都單邊冇力啦。因為其實我哋腦咧嘅腦供應咧係單邊嘅，所以通常啲中風問題咧就係血管性問題咧就會有單邊嘅症狀啦。咁腦血管咧分幾條最主要血管啦，由個心臟開始咧就帶動脈，就上嘅頸動脈啦，之後最尾就OK 嘛，大家好似有啲反應啊 ，OK 嘛？咁之後就最後前邊就係去大腦啦，後邊就係有啲頸椎動脈啦。咁其實咩係中風咧？中風就係當個血管有阻塞或者爆裂啦，例如呢條血管突然塞咗啦，咁導致單邊嘅腦咧就冇血上去，之後導致到嗰個地方就死咗啦，咁導致單邊冇力啦。咁除咗缺血之外咧，都可以有爆血管嘅。咁爆血管或者塞血管都好咧，至乎個細胞死咗咧，就會中風症狀。咁中風分兩大類啦，一就8成咧就叫缺血性中風，咁血管阻塞啦。咁2成咧大概爆血管就出血性中風。咁中風係咩症狀咧？視乎個受損嘅地方係咩啦？例如腦就講過啦，分大腦、小腦同埋腦幹啦。其實大腦本身有分4個唔同嘅部位嘅。例如個病人咧，頜葉有啲問題咧，就會類似軟有問題啦，手腳冇力啦，枕葉咧可能睇唔清楚。例如啲喺小腦咧，病人就會行得唔平穩啊，有啲講嘢唔清楚嘅情況啦。咁其實咧最主要嘅中風嘅症狀咧係單邊身冇力啦。感覺麻痹啦，笑嘅時候面不對稱，講嘢唔清楚，有時突然間好暈，失去平衡或者睇有啲問題啦。咁講翻咧，因為其實最主要問題嗰個中風原因係因為個腦血管突然間塞或者爆啦，呢啲症狀咧係通常突發嘅。咁例如個病人就可能話成日痹手臂1個月2個月嘅，呢啲就唔係中風症狀嚟嘅。中風症狀咧通常好突然間講唔到嘢，之後就或者突然間一邊身冇力。咁要介紹翻呢個小中風嘅情況啦。中風咧就係當個症狀維持多24個鐘，之後病人就入院啦，或者有時未必會睇醫生嘅，但係我哋建入院啦。即係另一個方式咧，就係兩個症狀咧叫小中風。其實好多病人咧，其實有小中風咧唔知嘅。咩係小中風咧？個症狀維持少24個鐘啦。其實我往往見到啲病人咧，其實中風嘅前咧，可能佢哋有啲小中風，例如佢哋一個星期前突然間一邊身冇晒力，幾分鐘後好翻晒，咁佢哋以為冇事就唔睇醫生啦。其實呢啲小中風咧好重要嘅，因為咧其實講你唔睇病唔醫嘅話咧，3個月內咧大概2成機會會再中風嘅，而且下一中風咧可能會更加嚴重。所以當你突然間突然間攞嚟或者一邊冇力，咁其實之後好翻喎，都係建議去睇醫生，因為呢啲係有機會小中風。咁其實醫咗之後咧，就係會減少個中風嘅風險啦。咁講翻就係而家最重要就係中風治療啦，因為其實當然就中風係好而家嚴重病啦。咁而家嘅治療其實係好有效嘅，但係最重要問題咧係時間，因為你越早治療咧就會醫得越好啦。咁因為每1分鐘咧，其實咧有190萬嘅細胞死嘅。因為其實腦咧，其實當你血管塞嘅時候咧，其實佢需要幾個鐘先死晒嘅，所以我哋要把握嗰個時間咧，就通翻啲血管，希望就佢嘅症狀會好翻晒。呢個叫黃金4.5個鐘啦。咁要記住個中風口號啦，談笑容冰。
痰就係你講嘢唔清楚啦，或者笑嘅時候面不對稱，都係大隻手嘅時候一邊冇力，咁嘅情況咧就會有機會係中風，就建議就即刻去睇醫生啦。當然講翻啦，有機會係中風，佢哋症狀可能會之後好翻。咁嘅情況之下都需要睇醫生，因為最終問題你呢個其實係大中風嘅先兆咧。咁你醫咗佢之後咧，就可能會避免個大中風。咁下一個就我哋香港中風學會咧就麥兜夾咗啲 video 啦，咁希望大家分享啲談笑用兵呢個口號啦，大家中風係因為血管阻塞，令到啲腦細胞缺氧壞死，1分鐘可以死成1。OK， 聽到嗎？中風係因為血管阻塞，令到啲腦細胞缺氧壞死，1分鐘可以死成190萬個細胞，所以拯救一定要夠快。咁點先知道一個人係咪中風啊？如果呢，你發現呢個人口齒不清，講嘢兩脷咁，又或者笑起上嚟，哈哈哈哈，兩邊面唔對稱，有半身啲手用唔到，咁就要快啲揾救兵啦。佢好似中風喎。護士小姐，出事啦！哇！醫生，你好返晒啦！好在你哋醒目，及時發覺我唔妥咋。仲有啊，護士小姐夠快，即刻送你去到急症室。係啊，缺血性中風，快發現快治療，係好有機會救得返㗎。記住，談笑用兵，同埋最緊要心血。咁記住大家呢個談笑用兵嘅口號啦。咁呢個片段咧喺 YouTube 度，我哋香港中風學會係有嘅。咁你可以有興趣可以自己睇翻。下一個點去啊？點解行唔到嘅？意思啊？幾條？睇好。咁入咗。咁你就中風症狀嘅時候，去醫院之後咧，我哋點診斷中風咧？就好多醫生就會做咗檢查啦，之後做個電腦掃描去睇你係缺血性中風或者係出血性中風。咁啊，下一步就會做個腦掃描啦。咁啊，我哋通常會喺香港嚟講就電腦掃描，因為可以夠快，好快就會見到其實個腦係咪塞咗或者係爆血管嘅情況。例如呢個片段啊，見到呢個就病人咧，就個腦塞咗血管，見到血管塞晒，呢度就爆血管嘅現象啦。咁其實講翻咧治療啦，其實而家啲中風治療，尤其係缺血中風係有好有效嘅。咁有兩種治療要介紹大家啦，頭一個叫日溶山治療。咁溶山治療咩咧？其實會注射啲溶血藥喺身體入邊啦，咁就會溶解啲血嘅。咁就最重要係咩咧？呢啲藥咧就要4個半鐘內俾治療，因為最終問題你4個半鐘後俾咗之後咧，個細胞死咗之後咧，只係會導致血管爆啫。咁就記住啦，4個半鐘內一定要接受治療，所以中風症狀有懷中風咧，就應該即刻去求醫。咁記住就黃金4個半鐘啦，談笑用兵啦。如果喺3個小時內俾治療咧，3個病人1個會有症狀嘅改善。咁另一治療係叫介入手術啦。之後係點咧？就係我哋會經個大髀咧，就一條血管咧通上腦啦，之後將個血管打開，咁係手術嚟嘅。咁你見到呢啲係嗰啲血管啦。之後就會呢啲管咧就會經過大髀血管咧上腦嘅。但係呢治療咧就要需要6個鐘內咧就接受治療。咁你見到咧就係呢啲團，我哋就經過呢啲管咧就會上個腦，之後就開支架或者抽出嚟，將血塊抽出嚟。其實嘅症狀上會即刻好翻。你見呢個片段咧就似乎呢個腦血管啦，即係個塞咗嘅。咁經過手術之後咧就會通翻啲血管。咁一樣嘅，其實越早越好嘅。咁你6小時內接受治療咧，其實咧你會得到功能獨立。意思咧有3個病我醫咧，1個其實行得出院嘅。其實呢啲病人咧，其實原本唔治療嘅話咧，其實會長期臥床。所以其實呢啲治療係好有效嘅。咁啊，到下個就叫爆血管啦，就腦出血。咁你另外一種中風嚟嘅，一種血管係失血管，另一個爆血管。其實就爆血管咧，就見到就類似咧，就個血管就你嘅屋企爆水喉之後就有血飆咗出嚟。
其實要點做咧？其實我哋希望減壓之後導致個標血減少，由好大嘅血塊變成好細血塊。咁嘅治療都有好有效嘅。而喺6小時內治療咧，其實佢改善功能咧就大概14%，其實好唔係太多，但係咧至少係好有啲治療效果喺度。咁啊，其他啲治療包括例如啲薄血藥啦、血小板藥、糖尿藥、血壓藥、康復治療、血壓藥。咁呢個我唔想講太多啦。其實最重要係咩咧？中風之後有好多併發症嘅，例如肺炎啊、痛症啊、抑鬱啊、認知障礙、癲癇啦，之後壓瘡、心臟病。所以其實咧，中風係一個好嚴重嘅病嚟嘅。而且咧，其實中風咧，其實係都唔少見嘅。每個成人咧有一個咧，4個有一個咧有機會係會中風啦，係全球第2高失手啦。1/3病人咧其實會中等或者嚴重嘅殘疾，而且2成嘅中風病人咧其實有認知障礙啦，而且唔係本人啦。其實話咧，你中咗風之後唔係你個病人啫，其實個身邊嘅人其實都會好辛苦嘅。咁其實照顧者都有負擔啊，心理上嘅負擔很多嘅。所以其實咧我哋大家需要努力咧去減少成個社會上中風嘅風險同埋佢嘅中風嘅機會。咁其實點樣係咧？其實預防勝於治療嘅。其實因為始終問題，你中咗風之後都話過3個1個會好翻，2-3成會進步。其實唔係全部人都會得到好結果嘅。所以主要問題，得預防係好重要一件事啦。其實見到咧，其實中風發病率咧，其實你見到其實亞洲地方咧，其實特別高過其他西方國家嘅。其實香港咧，其實好似中國咁，其實佢發病率咧係高於差唔多好似中國咁高嘅。其實因為其實佢雖然我哋嘅醫療係似乎都幾發達，但係好多時候咧，可能啲病人未必會去留意自己健康，所以導致到嘅中風風險高啦。咁缺血中風咧就最常見嘅風險因素係咩咧？就高齡啦。你見到個紅色嗰啲咧，其實係可以避免到嘅，例如高血壓啦、高膽固醇啊、糖尿啊、肥胖、不健康飲食、食煙啊、缺乏運動、睡眠窒息。其實呢啲其實似乎係我哋減少呢啲風險咧，其實中風係好低風險嘅。個黃色 highlight 嗰啲咧，其實同肥胖有關嘅，所以似乎你見到咧，其實中風同肥胖其實好有關係啦。其實我哋可以克服到個肥胖嘅問題咧，其實個中風風險會更加會減低。出血性中風簡單啲，其實最主要風險因素就係高血壓。高血壓其實都係同肥胖有關啦，所以似乎呢個關係都好重。其實簡單講咧，缺血中風咧或者出血中風咧，其實最重要問題咧就係高血壓啦。所以其實高血壓咧係全球中風最重要原因啦。其實就除咗高血壓之外咧，見到唔止高血壓啦。高 BMI 係第2，意思一就係高血壓，第2其實係你肥胖，其實係中風成因嘅最大嘅因素啦。咁其他係高血糖啊、高膽固醇啊、少啲做運動啊，呢啲其實同肥胖都有關嘅。所以你係見到其實中風同埋肥胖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關聯性喺度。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我哋預防中風咧係點咧？我哋要克服個高血壓啦、高膽固醇啦、糖尿病啦。所以45歲以上咧，需要定期去篩查呢啲病情嘅。咁之前我哋嘅知過好多好耐啦，大家記住，不健康養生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其實咧，我想講中國嘅食物咧，其實好多。其實而家全部好食，都希望大家戒口，因為中文唔健康飲食咧，其實都會增加中風風險好多嘅。咁就呢個就頭一個步唔止係要食少肥啦，之後健康啲啦，鹽都好重要，因為你鹽越高咧，血壓就越高噶啦。其實點去少鹽咧？其實用下啲自然嘅原料啊，之後就冇食啲藥下啲多新鮮嘅肉類咁嘅情況嘅。咁我哋香港大學中風研究團隊咧，就喺我哋 website 度咧，其實有啲資料俾大家，有啲食嘢嘅 tips 嘅。咁就例如中風啊、高血壓啦、啲肥胖痛風啊、糖尿病啊，咁視乎點去有咩 diet advice 俾啲 advice 俾你哋。咁視乎例如你入咗個 website 之後咧，你見到就係唔同嘅餐單去教你哋啦，之後預備啲材料食點食啊。但其實咧，我就永遠覺得咧，做人要貼地啲。其實好多啲病人咧，其實佢哋話咁樣跟唔到喎。我成日翻工，我點去跟得密啊？其實我覺得係簡單嚟講咧，係要有個 concept，就係你做乜都好咧，
小肥同少油。即係因為你出街食飯，例如你咖啡就唔落糖啊，可能你啲燒肉就唔食啲肥啊，咁呢啲其實對嘅成個你嘅中風方面都好大關係。因為其實好多啲你可以要好跟足嗰個 diet 咧，其實我覺得有時好難嘅。但係當然我哋嘅營養師就會可能唔中意我啦。但我覺得最重要係我哋需要一個 concept，就真係我哋食乜都好，做乜都好，其實最主要少鹽、少糖、少油同少肥啦。咁啊，之前講過啦，肥胖同中風啦，其實肥胖會因為導致高血壓、糖尿病、高膽固醇，咁呢啲會導致血管硬化啦，同病變發炎啦，咁呢導致到中風。咁其實咧，就你減少5至10% 嘅體重咧，其實會減低血壓大概5度。咁呢個情況之下，其實可以減少1至2成機會中風風險嘅。其實你話其實好少啫，呢個實你大家會1-2成啫。其實你減得越多咧，其實風險越低啦。其實我本身之前有一個病人啦，其實我記得 BMI 係38嘅，冇記錯話。咁佢中風過幾次，咁每次中風咧，其實好彩都好輕微啊，即係有時係小中風啊，好輕嘅中風啊。其實嗰次俾好多藥佢嘅，啲阿士匹靈啊，膽固醇都好達標嘅，佢嘅 LDL 我記得係1.6度嘅，之後全部都佢有糖尿病啦，得 A1C 佢一個總體都幾好，其實都繼續中風。之後佢就問，咁我就同佢講，其實我哋控制得好好噶啦，其實你要靠自己嘅，咁你不如試下真係認真去減肥啦，之後啲食嘢啊小心啲，之後唔減肥。咁啊聽我講啦，即係減肥，其實減到大概30。APM 最初32、33啦，最尾，但係之後佢開始減肥咧，其實就冇咗中風噶啦。所以你就見到其實你除咗嗰個，雖然你覺得好少，其實佢效果好好嘅。咁簡單講啦，其實最減肥咧會改善糖尿啊嘅減少個膽固醇。咁呢啲情況之下會預防到中風啦。咁啊簡單嚟講咧，預防中風係點咧？簡單講食嘢就健康啲啦，少鹽、少糖、少肥同少油啦，注意自己體重呢個冇講嘅，但係最終問題都係一個共識，就大家要知道要避免食煙啦，定期量血壓啦，即係定期做運動，要心理健康啦。咁當然有其他種種風險嘅，包括係心房顫動啦，之後佢希望 check 定時去 check 自己心。咁記住中風口號啦，談笑用冰，萬一要咁嘅症狀之下，即刻去睇醫生。因為最終問題咧，就而家中風嘅治療就係好有效嘅。咁第二有啲症狀好翻都好咧，都要去求醫，因為呢啲係中風嘅先兆。咁就記住，咁呢個麥兜嘅一個片咧，就係我哋嘅 YouTube 香港中風學會有嘅。咁希望大家可以分享俾你屋企人啦。咁就咁多謝大家。係啦，咁好多謝張教授。係啊，唔該晒張教授啊，你稍等一陣啊，佢就啲咪整緊。可以佢有問題可以打入嗰個 webinar chat，我可以到佢答都 OK 嘅。咁咧就我哋都會問台下嘅朋友咧都有啲問題嘅，我相信，因為頭先咧你嘅表演都好，你講嘅講書好精彩啦嚇，咁好多我哋嘅在場觀眾咧都影晒相啊咁啊，咁我相信佢哋都有好多問題嘅咁樣，咁嗱台下嘅朋友如果有問題嘅請舉手，咁可能就會俾阿張教授咧有得答嘅。有冇人有問題？支咪用呢個都應該 OK 嘅，用呢個講。有位朋友有問題啦嚇。想請問下張教授咧，有冇一個定義或者一個界定咧？如果係個 BMI 達到幾多，嗰個中風率就會容易發生咧？張教授聽到啊，即係個 BMI 個 cut off 係幾多？係啦。其實呢啲 BMI 研究咧，其實係有少少難做嘅，因為主要問題咧，中風其實就係好多因素啦。之後BMI 高，你不代表你血壓高。咁有啲 BMI 好低嘅病人都會血壓高嘅，所以其實咧，中風係一個好多原因導致啦。所以但係問題咧就冇確實一個文獻話要幾多 cut off，但係我哋簡單嚟講咧。中國人咧 BMI
18至23咧，其實似乎係最減少中風、最少中風同埋心臟病嘅心血健康嘅風險啦。同埋亦都我都可以補充一下啦嚇，咁樣咁咧，其實就個肥胖咧，就而家用唔係就係用 BMI 嘅嚇，因為 BMI 只係其中一個方法，大家容易去度到體重啊、身高啊，去界定咧係咪有肥胖嘅。咁其實身體嘅脂肪啦，或者我哋嘅肌肉咧，其實冇計到嘅喺入邊嚇，咁所以咧就單憑一個 BMI 咧，唔係好全面咧話你有冇肥胖啦。你見到有啲咧大隻仔咧，佢好大隻㗎，咁佢 BMI 好高嘅，但係其實好多係肌肉嘅，咁嗰啲亦都唔係叫肥胖啦，因為肥胖嘅定義咧，其實講緊你個脂肪超標，BMI 咧只係一個輔助去知道咧你個體重個範圍去到咩情況，你要去改善咯，咁相信你 keep 住你個 BMI 咧喺個正常範圍內啦，咁呢個係最好咯，咁除咗 BMI 有個指標，即係話個肥胖，咁嗰個男士或者女士嗰個腰圍去到幾多處，又係咪影響到嗰個係肥胖同埋增加嗰個中風嘅發病率咁樣？或者我可以講個中央肥胖啦咁樣。女士咧就唔高過80 cm， 男士就唔好高過90 cm 嘅腰圍，因為多過呢個指數嘅時候咧就叫做中央肥胖咯。咁或者阿張教授有冇啲數據啊，或者關於呢個腰圍同埋中風個風險咧都其實數據就中國人上唔係好多，但係你頭先講嘅個指標就係共用指標啦。其實唔止係中風啦，其實係心腦健康全部風險嘅指標嚟嘅。所以講得啱，唔就係 BMI 啦，腰圍都好重要咯。咁有冇仲有位朋友後面綠色係啦。Hello， 你好啊。我想問咧，如果我識得有個朋友咧，佢係有家族性嘅高膽固醇、高血壓，咁佢其實咧點樣戒咧？佢都 keep 住到去到成200幾咁高嘅。咁佢其實呢啲人咧，會唔會去中風嘅機會相對係大？你200嘅係血壓定係膽固醇？佢個血壓，佢試過因為高血壓入院好多次。200幾血壓高咧，其實就係會中風風險好高啦。其實就你問我，就有咩階段咩 level 係最低風險咧？係低過140，甚至乎其實你問我，你而家文獻見到越低越好嘅，有啲100以下，100其實最標準咧係120以下嘅。所以你嘅問題就佢咁高咧，其實都隨時係一個定時炸彈，隨時有機會中風。唔止中風啦，心臟病、腎病有其他啲併發症會發生嘅。所以點都好咧，咁所以好多人覺得個血壓冇症狀，冇事啦，我係冇事，所以唔醫。但問題咧，呢啲其實啲併發症咧，其實好突發嘅，突然間中風啊，突然間心臟病，突然間其他問題，所以都建議你嘅你朋友咧就做啲求醫咁嘅情況。而且你問我咧，去家族性200嘅，我相信咧，其實我哋而家嚟講，其實而家嘅藥物好多嘅，所以其實咧係其實醫個血壓咧，其實都往往都係可以將個血壓控制得好，只要你聽足醫生指示。咁咧網上咧都有朋友想問問題嘅，咁佢就問每間醫院咧，香港係咪都有特別小組咧喺個急症室盡快照顧中風病人咧？其實係嘅，其實每間大醫院喺香港咧都係有特別小組，有個中風團隊照顧嘅。咁呢個係每間醫院都有嘅，就大醫院、急症醫院全部有。咁而而家咧我相信大家都聽過專業報告啦。其實就有一個中風追蹤中心，就係國際認證嘅。咁暫時就係瑪麗同埋屯門醫院會行先。咁但係答你問題咧，就全部急症醫院其實都有一個中風小組去照顧啲中風病人嘅，因為我哋知道中風其實係一個好嚴重病，咁我哋想盡快去照顧啲病人。咁另外亦都有朋友喺網上問啦，咁小中風後咧係咪有機會全面復原，抑或已經功能性咧都會減少咁樣？至乎嘅小中風係咩意思啦？咁就小中風咧，有啲人係會覺得係
中風咧其實可以輕微中風咧就通常啲病人會好翻得好翻都七七八八嘅。咁當我哋話小中風咧，好多時係啲短暫性缺血性中風，意思係咩意思咧？佢症狀好翻晒。咁呢啲病人咧，其實係會有任何嘅後遺症，冇任何嘅問題嘅。但問題咧，佢哋有好大機會幾個月後咧會再嚴重中風，所以就要即刻去求醫，會減少咗中風風險。OK，咁就仲有位朋友有問題。我想問下咧，即係如果個肚腩大咧，即係個肚嗰度多脂肪咧，係咪即係意思話嗰啲脂肪咧就會移走上去個腦嗰度，所以形成咗中風，係咪咁啊？其實唔係嘅，其實最主要嘅脂肪問題咧就會，因為你脂肪係佢整體嚟講咧會增加嘅有啲去導致到嗰個膽固醇高啦下件事。咁啊，第二咧就會導致糖尿病啦，因為佢導致身體對個 insulin 冇咁敏感。咁第三咧，你又會有啲發炎，有其他啲荷爾蒙變化咧，就會引致血壓高啦。咁你講得啱嘅，其實簡單嚟講咧，其實個血管點會塞咧，都係啲脂肪喺個血管入邊嘅，即係你可以咁簡單嚟講係啱嘅。但係成個過程咧係經過血壓高啊、膽固醇高啊、膽固醇之後糖尿病咧。導致嘅血管咧有啲脂肪入邊，有啲發炎喺入邊，導致血管越嚟越塞咯。係咯，所以都唔係話淨係唔係話啲肥膏飛上個腦度嘅，其實都要睇下究竟嗰啲脂肪係屬於皮下脂肪啊，定係話係肚入邊啲內臟脂肪？因為你做一啲詳細嘅體脂分析報告咧，或者我哋其實有啲醫療會用嘅，譬如做 MRI 啊，有啲 DEXA scan 啊，就會分咧你嗰啲內臟嗰啲脂肪咧嘅分泌嚇，究竟你屬於皮下定係屬於喺圍住內臟啦？咁圍住內臟越多啲脂肪咧，就當然唔好啦。就好似張教授咁講嚇，多咗啲炎症啊、發炎啊、啲不良嘅荷爾蒙啊，導致血壓啊、糖尿啊、其他嘅病咯嚇。咁有位朋友有問題係啦，好踴躍啊，張教授，我哋啲朋友有啲問題嚇。我有個朋友咧，醫生叫佢食薄血藥啊，佢話驚佢中風，係咪一定要食薄血藥咧？我相信你就似乎真係薄血藥咧，意思嘅病人可能係心臟有啲心律不整啦，就應該心房顫動嚟嘅。咁嘅情況就我哋今日冇講嘅，因為我哋最主要講緊係最主要肥胖同中風嘅關係啦。咁你嘅朋友應該係啲食薄血藥嘅話，應該心臟有啲心房顫動。咁因為你講啱，都係另外一種中風嘅原因嚟嘅。咁嘅情況之下，咁醫生判咗佢係有高危中風咧，就係一定要食薄血藥㗎啦。仲有位朋友係啦，係張教授，我啱其實想問一問咧，就係話預防中風咧，可唔可以用一個 low dose 嘅阿士匹靈咁樣，或者如果係咩情況之下再用，可以即係防止個中風？Aspirin 咧就視乎你係中咗風或者未中風啦，簡單講。之後講你係已經中咗風，其實 Aspirin 一定要食㗎啦。咁我相信你問題係個 primary prevention 啦，到底你未中風，未有心臟病，需唔需要食阿士匹靈？其實呢個問題咧，其實就好多爭拗嘅。咁啊，似乎就簡單嚟講咧，尤其多啲 data 就糖尿病或者70歲以下嘅病人咁嘅情況，如果佢做出嘅分數 score 好高嘅話咧，其實可以考慮食阿士匹靈嚟減少個中風風險嘅。咁另一組病人咧，有時會 before 中風食阿士匹靈咧，就有啲病人可能注啲血管，其實啲血管有少少窄。嘅話咧，其實咁嘅情況都有會考慮食aspirin 嘅。但問題咧，你嘅問題就講你正常一個人，其實冇中過風，冇心臟病，其實唔應該用個 aspirin 去防中風，因為咧都有個出血風險嘅。咁就大概每一年有1/1000機會嚴重出血，包括腦出血死亡啦。有大概大概4%至5%機會輕微出血。所以其實個風險都唔低嘅，所以最終問題咧要評估咗個風險，咁我哋醫生覺得係值得去食咧，先會食，因為每隻藥都有風險嘅，明白？所以其實大家講翻啦，最近緊張阿士匹靈其實你中個風或者心臟問題係一定要食，但係至於你嘅問題就萬一佢係未中風，冇其他因素嘅話咧，其實要有一個唔係全部病人都適宜食咯。
好啊，另外咧就有網上有朋友都問啦嚇，如果通過波仔之後嘅病人中風機會咧，會唔會增加？咁係咪同普通人個風險差唔多咧？嗱，講你通過波仔，如果你通過波仔意思，其實你嘅心腦血管有啲問題。咁其實呢啲病人其實的確其實佢比正常人嘅中風症狀係高，中風風險高啲嘅。所以其實大問題咧，通常通過波仔之後咧，你又食阿士匹靈嘅。所以整體嚟講咧，你嘅風險唔會，我哋依照食藥，其實風險唔係太高嘅咁咯。咁另一位朋友就問啦，就話佢有遺傳性高血壓啦，咁都定時食血壓藥嘅。咁但係有一日咧，突然間咧個左眼簾咧就向下垂，到而家咧都係咁樣。咁係咪中風嘅症狀咁樣咧？咁嗱，你講得啱，其實你左眼突然間左眼下垂啦，其實好多因素嘅，其實可以係好輕微中風都得。你有可能性咧，可能你嘅神經血管咧，因為你血壓太高咧，有啲缺氧嘅。你有可能性係你嘅眼神經血管有啲缺氧嘅情況。咁當然係其他因素啦，但問題最終問題，你眼下垂嘅話，突然間咧，其實你講得啱，要排除而家中風嘅可能性。雖然呢個嘅症狀係少啲見，但係呢個係要排除嘅。咁我諗有疑問都要去睇醫生去，因為要做臨床去診斷啦，係啦。咁最後一條網上嘅朋友嘅問題咧，就話佢前嗰排有啲唔舒服咁樣，咁間中有啲頭痛啦咁樣，咁就有啲壓迫感嘅咁樣，咁呢啲算唔算一啲中風咧？咁樣？壓迫感係咩意思？即係有啲頭暈，再加埋啲頭暈啊，睇嘢唔係好清楚咁樣。明白。其實我諗呢啲就唔係太算啦，係嘛？即係要起碼有。唔係你覺得其實就頭暈咧，其實反而係一個唔係最典型嘅中風嘅症狀啦。但係似乎，所以有時好多時候有啲病人頭暈咧，係有時好細嘅中風咧。其實有啲病人會錯誤嘅診斷埋中風嘅，所以其實都做個磁力共振去確實埋中風都值得去做嘅，因為磁力共振會清楚轉向條路嘅。但係香就講翻咧，但係頭暈咧，你講得啱，其實唔常見啦。大多數病人頭暈都唔係中風，所以我再講多一次，大多數病人都唔係中風。但係講你係，所以點都好咧，都係醫生評估咗之後做埋啲磁力共振啊、電腦掃描咧，嗰啲排除中風咧就唔使擔心啦。咁最緊要都係請醫生再診斷啦，同埋加上臨床嘅檢查一啲電腦掃描或者磁力共振去分翻啦，係啦咁樣。咁就嗱，我哋現場咧就我哋有多一條問題啦，係啦咁樣。咁就因為好多人舉手啊，張教授。我應該當場等一陣啦，會好啲。一至兩條啦。有冇意思？因為咧，我先生咧就佢好大肚腩嘅，就好肥胖嘅。但係咧，佢驗過嗰啲膽固醇咧，佢就話佢好嘅膽固醇咧低喎。但係佢嘅膽固醇嘅個量咧就嗰個指標就話好正好靚仔喎咁樣講。咁有冇中風嘅風險咧？嗱，就咁嗱，純膽固醇問題咧，就要睇翻佢有冇食煙啦，有冇糖尿病啦，有血壓高啦。咁視乎佢嘅壞膽固醇幾多，咁就其實我聽你講係嘅好膽固醇係低啦，所以其實我相信佢嘅壞膽固醇都至少2至3嘅，我相信講你嘅指數，所以其實咁嘅情況之下都要評估佢整體嘅風險指數需唔需要食膽固醇藥，咁啊撇除呢個膽固醇問題啦，其實本身中央肥胖咧都係中風風險嚟嘅，咁佢會夜晚會扯佢夜晚會扯鼻鼾啊，瞓覺嘅時候夜晚。要用呼吸機。係啊，啱啊，所以呢個另一個啦，好多病人中央肥胖咧會中風咧，其實另一個好大風險因素係睡眠窒息。好多人唔知，其實睡眠窒息其實係一個好嚴重嘅中風嘅風險嚟嘅。所以其實簡單嚟講咧，其實你單純睇膽固醇唔係佢單純睇膽固醇嘅，其實要睇埋佢成個人啦，佢中央肥胖啦，有冇其他啲問題去決定啦。但係簡單嚟講咧，其實我相信你先生用個睡眠窒息其實 OK，而好但點都好咧，減肥係最好，之後盡量減得太重，其實對整體嘅健康都好啲嘅。係咯，正如頭先我都講啦，肥胖同200幾種病有關係噶嘛，咁所以減咗磅咧，就好多嘢都可以改善嘅嚇咁樣。咁我哋嗱最後一條問題，黑色衫呢位女士，最後一條問題啦嚇。
我有一個朋友咧，佢咧最近咧突然間咧就會血壓高到170幾，咁佢有一日咧就即係持續咁高啦，去睇咗急症啦，咁啊醫生佢又住咗2日，咁啊結果咧後來檢查咗冇事，出翻院，俾降血壓藥佢食咧，佢又覺得會上癮啊，唔肯食，咁啊結果咧而家就去食中藥。嗰日我去佢屋企咧，好好地地嘅，突然間佢血壓又高到170幾，嚇到我就唔敢離開佢。咁我覺得佢係咪應該真係要食降血壓藥咧？我同佢講咧，我唔係學醫噶嘛，所以好難講得通。所以就點解其實就之前講過啦，其實香港嘅中風率係好高嘅，雖然我哋醫療好發達，中風率好高，因為其實我哋文化上，我哋嘅市民有啲人係唔相信呢個中風高血壓嘅問題嘅，所以其實一個教育好重要啦。所以我覺得你勸你嘅朋友都好重要啦。其實係都要食藥嘅，因為主要問題唔係其實中醫其實有啲，其實我見過啲病人食中醫，其實佢哋雖唔係話佢哋支付優勢咧，支付邊一種中醫啦嘅血壓幾高啦，其實有啲病係中醫有幫助，但係血壓高咧又得未真係唔係咁建議嘅。咁所以咧，似乎希望你可以勸到你病人食藥控制好血壓，因為主要問題都講過，血壓高咧其實係冇症狀嘅，好多時候佢一發生症狀咧就係嚴重病症狀嚟中風啊、心臟病咁嘅情況。係咯，我諗其實頭先都有講啦，血壓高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原因導致中風啦。咁所以即係你個朋友都要控制好嘅血壓啦，同埋我諗血壓藥就冇話上癮呢樣嘢嘅，係嘛，張教授？即係唔係毒品。喂，我啲朋友會唔會好肥，定係佢嘅體重幾多？佢大概？你個朋友係咪好肥啊？好瘦喎，佢話係咯。咁就難少少，因為主要問題我哋嗰啲病人見到血好肥嗰啲咧，一減肥咧就血壓低翻晒嘅。係啊，咁我哋有啲肥胖病人啦，可能我哋有時會用藥啦，甚至乎手術啦去治療噶嘛。咁我哋見好多咧就瘦咗之後咧，其實好多啲糖尿藥啊、血壓藥啊、甚至膽固醇藥咧都可以停或者減咗好多嘅。咁所以你可以睇到個減磅啦同埋控制個體重正常咧都好重要嘅。係咯，咁就非常之多謝阿張教授啦，咁都非常多謝你抽空同大家分享咁就唔該晒先。拜拜。拜拜。拜拜。好，咁就我哋用翻呢邊可以。好，咁就唔該晒大家先。係啦，因為頭先咧就網上嘅朋友啦咁樣，咁就就好多謝阿張教授啦，咁大家都好多踴躍嘅問題啦，咁就應該解決咗大家好多嘅疑難啦咁樣咁最後一 part 咧仲有少少咧就地區康健站咧就想有少少活動嘅分享同介紹，同埋有個同你哋發出一個挑戰書我話係啦，咁我咧就開翻一個 PowerPoint 俾大家睇下先啊。睇下大家見唔見到先，係啦，咁咧因為頭先咧我今次答都講咗好多俾大家知嘛，咁仲有一個運動咧，咁啊頭先都好好嘅，好多人你哋參加者咧都有去做到運動嘅，咁咧頭先咧我哋想講嘅挑戰書咧係啲咩咧？等我睇下可唔可以移去下一頁俾你哋睇下先，同你哋分享下我哋嘅一個活動啊。等我一陣啊！
好啦，咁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呢一個活動啦，係啦，咁呢一個活動咧就叫做健康行翻嚟2025年啦，咁就我哋咧其實5月就正式開始㗎啦。如果頭先咧你哋點樣入嚟嘅時候咧，都有應該可能有啲人會見到呢個單張啊。咁陣間咧離開嘅時候冇攞都可以攞呢個單張啦。咁係我哋沙田地區康健站咧舉行咗一個健康行翻嚟嘅一個活動。咁啊為期咧係5月17號開始啦，去到咧10月31號嘅。咁啊當中咧其實我哋有同事咧係 set 咗10條沙田區嘅路線俾大家去行啦。咁啊除咗行之外咧，都想大家咧去做一啲嘢，就係打下卡。咁我哋咧就每一個10條路線咧都有幾個打卡點嘅，就希望咧大家去到個打卡點之餘咧，亦都係影張相，有埋自己個樣嘅，係啦，就希望除咗行路行多啲之外，亦都欣賞多啲沙田區嘅美景啦。馬鞍山呢邊都有嘅，咁啊呢個就係其中第一個挑戰啦。咁其實5個月，咁所以其實平均咧每個月行2條路線咧都已經係好好嘅，大家都可以行下啦。咁啊另外啦，如果你哋行即係真係行到1至3條路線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嘅禮物啊仔送俾大家啦。咁同埋都會有張一個參與嘅證書嘅。咁另外一個挑戰2咧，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做到其實政府都會有宣傳咧，就係日行萬步啦，係啦，希望咧當然希望大家每個月都做到啦。咁但係啦，而家俾個挑戰大家咧，就係即係其實係2個月啦。呢5個月裏邊當中有2個月，平均每個月每一日行嘅步數咧係1萬步咧，咁咧亦都咧希望大家有呢個挑戰啦。如果做到咧，都會送翻啲禮物仔俾大家嘅。係啦，咁如果你哋想了解多啲啦，甚至因為我哋有10條路線啊，有啲路線可能都比較複雜咧，其實你哋可以咧攞翻呢一個或者喺呢度熒光幕 scan 翻個 QR code 咧，就入翻我哋網站，我哋都會有啲工作坊俾大家，同大家一齊去行翻呢啲路，咁但係就要報名㗎啦。咁同埋行完路之後咧，我哋都會有一個表格俾大家上載翻俾我哋咧，之後就可以參加翻我哋一啲，最後尾我哋就會擺翻啲禮物啊俾大家，咁啊最主要都係希望推廣多啲運動啦，行多啲啦，亦都可以欣賞多啲沙田區嘅美景啦。係啦，咁歡迎大家嚟參加我哋呢個活動啦，咁樣咁如果有需要就可以喺前面呢度攞翻個單張了解下啦。係啦，咁好，咁多謝晒大家今日嘅來臨啦，咁我哋下年見啦。OK，或者我哋嚟緊嘅活動都可以見到大家，唔該晒。